好，咁呢一度咧又要做呢一題啊，14條。咁我哋就做啦，做日記簿先啦。好，咁呢一條咧，首先我哋處理下咩情況先。咁佢咧呢度已經係寫住係資本12月30號，即係咧佢個損益帳已經帶咗落去度，所以度就要留意先。咁呢一度咧，首先咧就有個問號啦，第一條。咁第一條咧就要更正佢哋啦。咁但係佢又話無需分錄說明咁樣。咁所以咧第一條咧你應該睇先，但係就唔關事，冇分錄數。但係第一條應該要搞佢嘅，因為咧佢用加權法計平均值，就唔記，咁就記咗就係呢一個存貨做期末存貨值啦。所以呢一度首先要搞咗佢加權法先。咁個加權法點計咧？就係100乘88啦，加250乘835，即係購貨加期初啦，再除翻佢哋嘅數量。咁你計翻之後咧，平均咧應該計到係大概係825度，冇記錯嘅話，係啦，應該係大概係825度，計一計先，係825。所以佢存貨咧，實際嘅數咧係應該係要等於825乘170，就等於140250嘅。而佢而家數13660啦，所以係細咗4250。所以存貨記住係加減先，因為最正常存貨就係資產係加減4250，而對應翻佢嘅帳就係期末存貨，就寫損益帳度。咁正常呢度就寫翻資本4250。咁呢個永遠都係個孖寶嚟㗎啦。好，做第一條，第二條啦。佢租俾佢個 friend 啦，就租按金啦。租金總收咧就係14萬啦，其中2萬為按金啦。就想寫咗喺成筆數咧，就記入咗喺今年嘅租金息帳度啦。即係咧14萬入邊咧，我哋拆翻開先，只有12萬係租金，點解？因為2萬蚊係按金，14萬就要減翻2萬。就等於12萬。12萬入邊咧，之後咧，仲有就係咧，佢係由1月1號至到3月3號啦，就應該係15個月嘅，所以就係12萬乘翻12/15。所以你計翻落去嘅話咧 ，sorry， 呢度係應該係15，因為你計1年啫嘛，咁你有3個月咧係唔使嘅，但已經俾咗錢啦，所以12萬。乘翻12/15咧，其實我哋實際上咧，我哋嘅租金今年租係9萬6。好，所以而家講一講先。交叉係咩咧？剔係咪先？剔好簡單啫。剔首先我哋知道按金咧就係2萬啦，之後仲有租金咧，實際上係9萬6。咁仲有咧，就係有啲咧係我哋叫佢做嗱，呢個係sorry，呢啲係負債嚟，呢啲係收益嚟嘅，中國係收益嚟嘅。而嗰個按金咧都係負債，因為爭緊人哋嘅，所以呢個都係負債嘅。咁跟住咧，仲有一 part 咧，就喺呢度，我哋仲有一個就係叫遞延收益，即係我哋已經俾人預付咗。咁個數咧就係幾多咧？就係本身正常嘅租金係12萬㗎嘛，就減翻9萬6，所以就應該係2萬4。咁我哋借咩咧？就借翻係現金。咁但係交叉去做啲咩？就係現金14萬。貸就貸咩咧？貸就貸咗係當晒全部費都係租金收益14萬。所以現金可以查啦。咁我哋就寫翻先 ，reverse 翻先，租金收益。咁
咁就將剔嗰啲嘢擺翻好啦，所以就寫翻遞延收益24萬啦，跟住租金收益96000啦，仲有按金等我哋按金咧要留意嘅，因為租金呢樣嘢好敏感嘅。點解你等陣時話收益呢啲嘢咧？因為其實你可以係人哋租俾你，或者你租俾人嘅，所以你要講清楚呢個按金究竟係你借俾人哋嚟嘅。因為你就咁寫喺貸嗰邊，人哋唔可以假設你係一個負債嚟嘅，所以你寫清楚就係係原來係租客的租金，係個名嘅重要性，所以呢度就要寫翻係2萬蚊。就係咁樣，寫清楚個對象。呢度捉得都幾嚴㗎。咁做完呢度咧，咁呢度就查翻佢啦。租金收益咧，查翻佢先。咁因為咧9萬呢個租金收益嚟㗎嘛，所以查翻佢，即係度整走細嗰個，就寫翻4萬4。因為呢壇嘢咧係收益嚟嘅，所以寫資本。好，就係咁樣。之後第3個 column，水費單5800未記錄。咁我哋1月初收到2022年最後一季嘅水費單，即係下年收到今年水費單。咁但係今年呢個水費單嚟㗎嘛？咁明顯水費單即係其實你係未俾錢㗎啦，所以呢個就係叫做使翻水費先啦，費用嚟嘅。咁水費呢度寫資本啦。5800，而就寫應計水費，未俾錢嘅。好啦，跟住再做下一壇嘢，就有個退貨嘅借項通知書，7000蚊，但係未記錄。咁記住。退貨借項通知書收到嘅話，就用正常個角度；收到借嘅話，借項正常借就係一個銷退，所以我哋冇記錄嘅話，就寫翻正常就係銷貨退回7000蚊，貸就貸翻，正常就係應收咯。跟住第5個 con 啦，賒賬客戶，呢度睇下先，銷貨退回又唔記得寫啦，又要寫翻係資本，跟住第5個 con 啦，賒賬客戶收到2200蚊，唔記作為償還文具箱嘅欠款。好，咁所以呢一度咧，咁你就收到現金記作償還嘅欠款啦。首先剔同交叉，就應收嗰條咧就少咗啦。點解啊？因為佢係寫咗係現金，佢俾咗現金我。咁所以咧，調轉咗添 ，sorry。應收係減翻啦，現金係加翻啦。重新寫過。剔嘅話就係現金2200，跟住借嘅話，跟住之後咧就係應收就減翻去，加減啊，減翻去。但係交叉仲有咩咧？我哋以為咧係還錢咯，所以我哋就咧現金反而咧係少咗2200，而家我就要還俾人哋。咁文具箱咧？文具供應商嘅話咧，文具就係一個費用嚟嘅。咁我哋爭佢錢嘅話咧，最標準咧應該係寫翻係應計文具費用。最標準，我哋還錢，咁我哋就扣翻我哋應計文具費用。咁但係咧，實際上咧係點樣咧？
我哋首先呢一度就要寫翻啦。咁冇嘢一查啦。咁現金咧應該有一個 reverse 啦，有一個係正常擺，所以應該係4400乘2嘅。跟住應記名嘅費用就寫翻相反方向啦，就係2200，跟住就寫應收2200。好，就係咁樣。跟住之後第5個 point， 佢話銀行透支錯誤記錄咗喺試算表嘅一欄。你睇下先，你見到其實有暫記嘅，但係上高冇搞過暫記，所以暫記呢樣嘢其實係為咗銀行透支而儲備。而你睇到銀行透支，佢呢邊寫咗8000喎，咁係好明顯錯啦。銀行透支一定係寫喺貸嗰邊㗎啦，所以好明顯就係佢呢度本身就寫8000，咁佢冇寫到。就令到呢邊寫得少咗8000，所以塞翻8000入去啦。仲要擺咗喺借嗰邊，就令到呢邊咧又要塞多個8000，令到佢兩邊先可以平。因為左借方就多翻8000，即係借方咧，因為呢邊塞咗喺呢度8000嘅話，就令到借方又多咗8000，所以就最尾變咗1600。需要做啲咩咧？好簡單啫，借翻個暫記先啦，整走翻去先啦，就16000蚊。咁睇啲乜嘢咧？睇呢度就輕鬆啦，因為佢只不過係喺個試算表度錯誤記錄啫，但係 T 賬係冇做錯，所以呢度查就係咁多。